意咧玩遊戲機㗎，其實打機。勁食嘢，無限食嘢，所以 band 風冇乜壓力㗎。專係有啲咩唔可以食嘅就會去食咯。我減壓大法就係打籃球同埋聽歌。減壓大家瞓覺咯，梗係。我諗飲水啊，我緊張嘅時候會飲好多水。正經啲答嘅話就做下運動咯。有啲咩唔正經？唔正經啊？唔正經有好多喎，呢度唔出得街喎。睇自己錄影嗰啲片段上堂嗰啲，所以同學想減壓嘅話，記住嚟上我嘅堂。約朋友吹水、去街買嘢、行街。溫翻少少基本嘅課文啊，或者即係睇我本史前必備啦。如果考試之前先嚟準備，咁你玩完㗎咯。你係咁去塞好多嘢喺腦入邊都冇乜用啊，咁所以放鬆心情啦。前一日就唔好諗咁多啦，就瞓覺啦。早啲休息，同埋記得睇我精讀嘅筆記。學生應該早啲瞓，同埋聽我嘅 live 啦，到時有 Facebook live 㗎。準備一張嘅 list 俾自己呢，係臨考試前嗰10分鐘呢，係極速去溫習。第一件事咧，一定要早啲瞓先啦。如果你咁遲先瞓，你肯定唔夠精神去考試啊！話你聽，梗係唔喺呢度講啦，上我嘅終極課程啦，到時你咪知有咩準備咯。前一日就一定睇嗰本因材施教啦，咁其他就一定要瞓足。應該有充足睡眠去考好個試。梗係食筆記啦，唔食筆記你點考啊？最聰明係食筆記。人聰明食咩都聰明嘅。食葱咯。如果你真係想聰明啲咧，可以試下呢一個聰明豆啦。嘅聰明豆啦。聰明豆，聰明豆，聰明豆。食啲乜嘢啊？總之唔好食甜嘢啦。食朱古力聰明啲，因為冇咁餓啊。我會飲嗰個叫咩橙色嗰個咧。你唔賣廣告，又唔係廣告。其實我反而覺得最趣係擾敵，你擾咗人哋，其實咪同樣擾緊自己。喪撳 K 機撳到勁大聲，啪啪聲咁就得㗎啦。超級市場嗰啲收銀機啪啪啪啪啪咁樣咯。我以前寫字好大聲嘅，係啦。不過當然因為我好用力咁寫。喺運動場上行10個圈，成身發臭就得㗎啦。 10支筆一齊跌，跟住全部碌晒喺地下，咁全世界都望落去下面，又想幫佢執，又想繼續做咯。踢前面嘅凳啦，跟住不斷加紙啦。係咁順便睇啊，係咁咳啦，咳到全場都聽到啊！加子側邊嗰啲女同學咧覺得哇好有型啊，加子啊好勁啊呢個人。曉敵嘅嘢咧好少做嘅，我通常都係憑實力去到考試嘅。唔好講咁無聊加子啦，企起身啦。起身都有嘅咩？係咁跌呢一個塗改液蓋咯，但係嗰個同學咧佢係唔用塗改液嘅，佢係用塗改帶，然後佢係咁跌嗰個蓋咯，但係。可唔可以 hard sell 㗎？當然第一樣啦，一定要報 caps 啦，係咪先 ？History 方面其實題型好重要嘅，即係正如我經常性講嘅啦，禍多於福同埋禍而非福。唔好集中每日温同一科咯，一日你 loop 幾科咁樣咧，個記憶會係深刻啲咯，會係可以。最緊要知道每個 topic 嘅題型，咁你就無往而不利㗎啦。一定要問翻專門負責你個科嘅人咯。唔好諗咁多啦，報希慎嘅課程一定得 ，OK？ 每温2個鐘要記得唞一唞，保持健康。將我嘅碌屎温1次就得啦。都係嗰句啦，最緊要就係夠瞓啦。所以我嘅重點你見我都係圍繞住呢個瞓覺嘅。It's never too late to mend。其實就算係就嚟 DSE 都好，永遠補救都未遲嘅。